終於都有機會拍下呢條片啦。咁就係講我而家呢個 moment 係攞咗架車，大概5至6個月到啦。咁就有啲咩經歷啦，同埋覺得部車點呢，又再講下啦。首先就其實過去2個月都經歷過原廠嘅 recall 啊，各大嘅群組度提及到有啲通病嘅，其中一個咧就係 ICCU 啦，係個控制佢叉電啊、啲電流分配嗰啲系統啦，咁就話有機會過熱啊、剩啊啲，咁需要一個軟件嘅升級咁咯。呢個 ICCU 嘅 update 就喺6月做咗啦，咁啊原廠打過嚟，即係我間 dealer 打過嚟就叫我去更新啦，咁就擺低部車大概1個鐘都搞掂啦。然之後啦，去到7月又接到電話，又叫我去做 recall。今次係另一樣嘢，就係一個 freeway valve 啦，就係一個控制啲冷卻水啊嘅流向嘅一個蛙佬啦。即係又係好多人中咗招嘅，啲群組我見到人話咧，就係佢個冷卻水箱就漏水啊，就可能係因為佢個 freeway valve 嘅設計有缺陷啊，所以咧就需要換過另一款嘅 freeway valve 咧，咁就所以又再一次 recall 啦。咁所以總共就上2個月每個月1次 recall， 咁就我就要揸30 miles 去我個 dealer 度少少整車咁啦。freeway valve 就整咗大概2個鐘度，咁又其實冇乜嘢嘅，咁因為嗰頭有間我哋好中意嘅咖啡咧，咁就去幫襯下咯順便。如果唔係平時都唔會揸30 mile 去嗰邊。其實我買之前最擔心都係呢2個通病，咁因為我睇啲人講就唔係個個都會中嘅，但係話明通病你都會驚驚地啦。咁而家呢2個嘢都叫做解決咗啦。希望 touch wood 啦就會冇問題啦，希望將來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一單我自己黑仔嘢啦，就係個左頭胎中咗釘。咁就其實我都唔知嘅，中嗰下我完全唔知幾時。咁但係因為架車有個胎壓嘅 sensor， 咁佢去到漏到某個程度咧，佢就響啦開始。咁啊，我再 check 一 check 先知原來左頭胎嘔氣，跟住就開頭都唔知咩時間，又見唔到電，但係後尾就終於揾到中釘嘅位置，咁就所以又要搞一輪。咁搞埋條胎之後咧，有一日啦，又中埋石仔，睇下呢度有條裂痕，唉，咁啊心如刀割啊，即時咁啊幸好冇打穿玻璃啦。呢個程度應該仲可以補救到嘅，咁就所以係咯，經歷過咁多災難之後，先再出片咯，再講下呢架車啦。而家嚟講就解決咗啲通病咧，我相信咧就個後顧之憂更加少啲啦。即係當然你唔知佢嘅更新係咪真係解決到所有嘅通病啦，但係即係你而家安心啲咯，個感覺就。如果再講翻揸呢部車嘅感受就，其實我覺得係真係 OK 嘅。逐 part 細部分講下都得嘅，譬如話油門迫力啊，即係唔係油門啦，電門啦。我覺得係個位置好合理嘅，迫力又夠收啦，油門踩落去個感覺係唔錯嘅，即係個 delay 又唔會好嚴重啊。而家嚟講，我就最主要係用一個 auto regen 嘅系統啦。前邊冇車嘅時候咧，架車會照碌嘅，就唔會無啦啦收停你嘅。前面有車嘅時候咧，佢就先至開佢嘅 regen 系統嘅，咁啊將啲動力回收咧就插翻啲電咁解嘅。咁我覺得幾好用嘅，即係好過 one pedal drive， 即係一個腳掣嚟控制佢俾油啊收慢咁樣。即係簡單嚟講，個 auto regen 係幾好用啦。咁另外就係佢啲安全嘅系統都好足夠嘅，係甚至我覺得有時係有啲煩嘅，即係譬如佢有呢個 sensor 係 check 你有冇望住前面條路嘅，咁佢成日間唔中喺度響咧，就有少少煩。跟住另外佢有個鏡頭可以睇到個車速嘅限制嘅，咁如果你超咗速，佢又會
佢望啲車速牌，有時望咗內街嗰啲車速牌咧，佢認錯個限速啊！即係譬如話內街係行30啦，呢度行50啦，佢望咗內街個行30嗰個咧，但我照行呢度咧，佢以為呢條路係30，咁就會係咁響咯，就有啲煩。即係會有間唔時會有啲情況出現，即係唔係成日有嘅，係間唔時啦。咁就喺嗰啲情況就有少少煩咯。但係其實普遍啲安全系統都有佢用處。我揸咗一輪，覺得佢儲物位置就唔算話特別多。可能因為我揸開 Hustler 咧，就連凳底都有儲物位置嘅時候咧，呢部車 OK 啦。我係覺得冇之前咁好用啫。咁但係其實都還可以嘅，我覺得。咁講下我啲測試過佢真實嘅 range 有幾多啦。我曾經叉上100% 電嘅，咁就佢嗰陣時 show 就有好似240咁上下啦。但係實際揸到尾咧，其實我只係揸咗180幾，大約係咁多啦。咁啊已經差唔多到尾嘅。我相信佢真實嘅 range 大概係200左右啦。咁啊，特登進行一個測試啊，就叉電叉足100%。咁見到未開車咧就有，佢話有240 miles 嘅，但係而家去到6% 啦。咁啊，揸咗192 mile 啦，剩翻11 mile， 即係剩翻即係 total 大概203左右啦。咁就同佢一開車嗰個240咧就真係好遠啦。咁啊，大概你當係200 miles 啦，呢個車啊，呢個4.4嘅數字應該係揸得上係好慳油㗎啦，所以就係咁啦，個尾數。以我平時揸車嘅習慣嚟講嚇，就大概係200 miles 啦，一缸電啊，滿電嚟講。咁但係有個問題都幾棘嘅，就係即係廠商都建議啦，你嘅用電最好係20% 至80% 之間。咁所以我多數叉電都差到係80% 嘅啫。咁變相啊，你實際用到個 range 係得個60% 咯。即係唔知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話最好唔好叉爆電，亦都唔好令到嚿電好乾，即係剩翻好低電量咁樣。咁就呢一點就有少少棘咯。即係我以為我本身係冇呢個續航焦慮，但係如果你咁樣建議嘅話咧，咁難免令到我都多少有少少呢個續航焦慮。聽講就話其實間唔中叉爆一次都冇所謂嘅。即係你唔好次次都叉爆佢咯，係咁樣咯。要有少少做電量管理嘅功夫咯。除此之外就駕駛感我都覺得係唔錯嘅。咁其實可以談論埋啦。喺英國電車仲有咩選擇？我自己睇呢部嘅數據上面咧，我覺得係好好，但係如果睇埋其他款嘅話咧，最近就有 Honda Super One 啦，咁係一架 K 卡嚟嘅，但係即係嚟到英國有少少擺脫咗 K 卡個限制啦，但係都係 K 卡款啦。以我咁中意 Hustler 嚟講咧，嗰部 Super N 都係非常之吸引。個售價唔使2萬磅，即係唔使20萬港紙，咁就一部新車，係唔錯嘅。外形係十分之即係我中意嗰啲啦。但係問題係，如果睇埋啲數據咧，個 range 係比較短啊，得120 miles， 仲係佢字面上嘅數據喎。如果實際使用，我覺得未必有100 miles。咁就變相要接近日叉㗎啦。咁啊，對於我嚟講冇咁方便啦。我而家可以做到一個禮拜叉2次，亦都試過去啲遠啲嘅路啦。咁啊，叉滿一缸電都來回都冇問題。但係如果部 Super N 我諗就要揾位叉啦。
咁另外有一部我都幾欣賞嘅就係 Renault 5，架車又靚仔啦，所有嘅數字上嘅性能啊、range 等等都比我而家呢部好少少，仲要5座位，其實係一個都值得考慮嘅選擇。不過睇過就後座會窄啲啦，價錢貴啲啦，同埋我自己唔熟個 Renault 嘅車廠啦，驚佢維修保養比較麻煩，所以咧都係有啲擔心。雖然我都唔熟韓國車啦嚇，即係現代我都唔熟嘅。咁但係咯，如果考慮晒所有嘢之後，我覺得即係我會最後講今集嘅總結咧，就係我覺得都冇買錯嘅呢架車，係抵玩嘅日本電車，嗰方面都令到我滿意嘅，而且解決咗啲呢個車有嘅通病之後咧，我會更加放心，所以就暫時都非常之 OK。如果真係要數缺點，睇個樣就好。其實睇個車頭有少少奇怪。咁然之後我去做 recall 更新架車嗰陣時，我睇到個 Boss 版咧，即係最頂配嗰個版本咧，其實就真係靚仔啲，啲 detail 位都做得好啲。咁啊，如果而家再揀多次，可能會揀嗰部 Cross。嗰部 Cross 最緊要就係有360泊車 cam， 我發覺我冇咗佢。而家泊車就係爭啲。呢部係有後波 cam 嘅，但係就冇360 cam。因為我部 Hustler 有360 cam 嘅，我覺得就方便好多，同埋即係拍得齊好多車嗰時。而家就要望鏡咯，望多啲鏡就泊車冇咁準確，所以再選擇嘅話，可能會揀 Cross 版嘅。不過依家就冇計㗎啦，因為呢個橙色係呢個女兒嘅心水啊！咁橙色就得02版啫，唔係最頂嗰版，係中間嗰版。咁都 OK 嘅 ，so far 冇問題。揸落亦都開心，亦都感受到電車有咩好。電車就係咩咧？即係好似我呢啲咁平民嘅啲日本版電車咧，就係平靜啦、平穩啦、夠平啊。冇乜驚喜帶到俾你，但係你又會覺得即係日常用嚟講，咪就係要呢啲咯。細世界又易揸啦，又唔會太笨重啦。我個人就覺得 OK 啦，好唔錯啦。唔知有冇人會揀呢架車咧？我都見到有香港人揸嘅，不過如果英國嚟講，我暫時見到嘅大部分使用者都係一啲公公婆婆比較多，可能因為易揸啦，同埋養佢嚟講都算係平啲啦，所以都幾受啲老人家歡迎。啲後生我就話：冇支棍點搞啊？冇支棍波都唔係車嚟嘅咁樣。但係我諗老人家都係要方便為主，所以啱佢哋啦。我就不嬲揸開自動波啦。